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就同大家嚟睇下 DSE 2025年數學 Paper One 嘅第四題。呢題就話我哋有個點 A 啦，佢坐標係4負2，咁就 A 點就沿住 O 點順時針方向轉90度，咁就去到 B 點。咁 A part 就係叫佢寫翻 B 嘅坐標。咁首先就望下呢個點喺邊先啦，4負2。4負2即係將佢個點應該會喺呢個象下面啦。咁跟住佢沿順時針方向轉90度，即係佢會轉咗過嚟呢個象限嘅。咁所以首先我哋第一樣嘢轉90度，我哋嘅 x y 坐標調轉先個數字。咁所以我哋就寫咗2同4先，跟住我哋就可以睇下呢個象限嘅正負數。咁呢個象限 x 坐標同 y 坐標都係負數嚟嘅，咁所以加翻個負號俾佢哋啦。等先，唔夠位，咁加個負號俾佢哋。好，跟住 B part 佢就話假定 B 會向上平移 t 個單位去到點 C， 咁就如果 AOC 係共線，咁就求翻個 t 出嚟。咁首先就寫咗 C 點嘅坐標先啦，我哋會向上平移 t 個單位，即係 y 坐標會加 t。咁所以就會變咗做負2、負4加 t， 跟住 AOC 係共線，咁所以佢哋嘅斜率會係一樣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可以寫多少少咯。由於 AO 與 C 共線，咁所以 MAO 會等於 MAC， 咁就或者 MAO 等於 MOC 都得嘅，呢兩個寫法都得嘅。總之計出嚟答案一樣就 OK 啦。咁就 MAO 嘅斜率就 AO 嘅斜率就會係睇下 A 嘅坐標係呢個，咁所以 Y1 減 Y2 over X1 減 X2， 咁就等於 AC 會係 Y1 減 Y2 over X1 減 X2，C 嘅坐標喺度，咁所以就會等於左邊就等於負1 over 2，右邊就係負2加4，所以係2，跟住就減 t over 6，係啦，跟住就將個6抌過去左邊啦，然之後將個2抌去右邊，咁就係負6，跟住就係呢個4減 2t， 咁就等於呢個4抌過去左邊，咁數係負6減4，即係負10同負2t， 咁所以 t 就會等於5，咁呢個就係最尾嘅答案嚟㗎啦。